嗱好啦，呢個動作咧叫做 shoulder press， 就可以訓練膊頭嘅肌肉嘅。咁做呢個動作啦，張凳應該 set 幾高咧？就應該 set 到個 handle大概去到你膊頭嘅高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合適嘅高度啦。咁我哋推嘅時候啦，我哋盡量每一下咧要推到手臂伸直晒啦，跟住就落佢下巴嘅高度就可以再推噶啦，唔使落得太低嘅。咁好啦，咁做呢個動作做啲咩要留意咧？就係做嘅時候，我哋唔需要好誇張咁挺呢個胸嚟做嘅，唔需要，只要正常嘅姿勢就可以噶啦，唔使過分挺胸。咁而我哋嘅腰背係咪貼實個凳背嘅咧？其實係會有少少空間嘅，得唔得？係正常嘅。好啦，我哋嘅手踭啦，手踭咧要指向下，因為我見好多人做嘅時候咧，個手踭會指咗喺後邊，咁樣係唔啱嘅。無論你係用機器或者用啞鈴都好啦，手踭指向下，咁個訓練效果咧會好好多嘅。做慢啲啦，唔好做得太快。如果你下下都係用衝力去做 ，OK， 咁就唔得噶啦，慢慢去做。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同埋用 machine 要多啲留意左右平衡嘅問題，唔好一邊用力多啲，一邊用力少啲，兩邊都要用咁多力，慢慢去做，咁個訓練效果就會好啲啦。大家試一試。